我其實有個問題就係，因為其實今年開始已經有好多天災人禍啊嗰啲發生啦。咁有時面對呢啲事情，即係始終都會有即係有個同情心又好乜都好啦。即係你都會有個覺得哎呀佢哋好慘啊，即係 Yeah. 自己又好無助啊。即係面對呢個即係譬如即係加沙戰火已經咁耐，即係我都知道話啊，即係覺醒就係要睇透呢件事，就係要發生就係要發生啦。即係可能佢哋有靈魂上嘅學習咁樣，咁但係即係作為一個人，始終都會有即係有情感，有會覺得即係好慘。咁我喺呢個環境之下，未辣到埋我自己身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啲咩嘢真係可以去做，而係有即係。係幫佢呢件事咧，或者可能幫佢自己先啦。係啊，of course 呢個係我覺得天災人禍咧，你啱啱提到就係呢2年好多天災人禍發生，可能事實上其實幾千年以嚟，或者甚至幾十億萬年以嚟，其實都無限咁多天災人禍，有戰爭啊，甚至我哋而家冇戰爭。同時，其實呢啲嘢係我所有人類一直無始以來都面對緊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哋唔需要覺得我哋係特別係一個好差嘅時代入面，咁同時我哋會點樣去做咧？其實我哋啱啱成日我哋早前講緊呢個一場人生大夢啊嘛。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就係我哋而家見到班小朋友喺度玩緊一個戰國嘅遊戲，咁佢哋喺度打緊仗，佢哋喺度攻緊對方嘅城堡，然後咧呢幾歲大嘅小朋友咧，俾輸咗嗰個咧喺度喊緊，或者甚至佢哋甚至打交好唔開心。咁同時，我哋係成年人，長大咗個成年人去睇到佢哋，哎呀，佢哋喺度打交真係傻豬豬啦咁樣。我哋會唔會去調停佢哋，叫佢哋唔好打交？我哋都會去幫助佢哋點樣去解開呢個，點樣去同對方修和。我哋可能都會去做呢啲嘢。同時，我哋唔會去帶住嗰種覺得，哎呀，佢真係好慘，佢個城堡俾人攻爛咗啦，佢俾人殺死咗。我哋唔會覺得佢會死。因為當我哋明白自己真實嘅身份，我哋嘅生命，其實真正我哋要了解自己生命係點乜，我哋其實明白我哋係唔可能真正死亡咧。我哋見到戰爭，我哋可以去幫助嗰啲人，同時我哋唔需要覺得嗰啲人好慘，因為正我就翻去再早前講嘅嘢就係，我哋認為死亡係一件壞事，我哋先至認為被戰爭死令佢死咗嗰啲人好慘。但係你點知道死亡係一件壞事咧？呢個都係你嘅想象。我哋冇人死過，係咪？咁所以每個人，當然你啱啱提到靈魂嗰樣嘢就係靈魂又有另一個概念嚟啦。我都話喺我哋修煉嘅過程當中，靈魂呢個概念好幫到我哋嘅。靈魂嘅學習嚟嘅，呢個係所有嘢我哋都可以賴落靈魂嘅學習度，靈魂嘅選擇，靈魂揀咗呢個劇本。咁呢啲說法都非常之好，令我哋都起碼抽離咗，知道我哋唔係呢個肉身。我哋同意咗我哋唔係呢個肉身，我哋有個更高嘅靈魂喺上面選擇啊，或者要經歷呢一切咧。咁呢個係好好嘅一個階梯啦。同時呢個並不是最終極嘅實相，最終極嘅實相連靈魂呢個說法都只係戲論。連靈魂都唔存在，一切都唔存在，因為嗰啲嘢存在係因為我哋有概念，嗰啲嘢先可能存在。所以任何嘢，當我哋唔再將我哋嘅概念 conceptualize 任何嘢嘅時候咧，呢隻點可能叫做杯咧？係我將佢概念化咗，佢先變咗一隻杯，然後我可以用佢。同時，我哋可以繼續用嗰啲嘢，但係我哋唔再需要標籤任何嘢。係任何嘢，我唔再標籤呢個係人，因為事實上你唔喺度。即係當我哋明白，我哋覺醒咗之後，我哋深深明白無我相、無人相、無眾生相、無壽者相。咁你點會覺得嗰啲人死咗好慘咧？因為佢都唔係呢度，佢都唔係呢個人。所以我要講佢哋唔係呢個人，但係就係真係咁咯。所以但係我哋唔係唔幫佢，同時嗰個幫係更加有用啊！我哋以前嗰個幫係帶住我幫你，即係我高你低嘅。我係捐錢俾你嘅，你好慘，我捐錢俾你啦。我係帶住我高你低嘅方式去幫人，咁呢個幫都有用，但係有限。你最終極幫人嘅方式係教人醒啊！即係所以我成日都講，我哋自己嘅醒就係幫助最呢個
幫助世界最好嘅方式。而幫助世界最好嘅方式咧，其實即係佛法入邊有講幾樣唔同嘅布施啦，有財布施啦，然後無畏施啦，然後係法嘅布施，即係法就係我哋而家講緊令人覺醒嘅布施。即係令人覺醒嘅方法布施，你無論係布施財物啊、食物啊，任何嘅嘢去幫助嗰啲戰爭中嘅人咧，天災人禍嘅人咧，當然都非常之好、非常之去做，同埋亦都累積到人間嘅福報。所以當我哋做呢啲嘢嘅時候，我哋可以收到人天善果。所以好多人成日講話要去到第二個 dimension， 即係要去到第六維揚升啊嘛講。當我哋收呢啲人天善果咧，的確可以令我哋揚升，因為我哋多咗個愛心喺度。多咗份慈悲心喺度，同時揚升唔係斷輪迴，同時揚升絕對唔係離開呢個六道嘅輪迴，我哋仲喺個輪迴入面。揚升你去第二個 dimension， 你仲喺個輪迴入面，你仲要翻嚟玩呢個輪迴嘅遊戲。咁所以真正嘅覺醒係我哋斷輪迴啊！但係斷輪迴又係一個好 tricky 嘅嘢，就係咩係斷輪迴？就係我哋唔係有一個地方去咗之後唔再翻嚟嘅，因為好多人認為斷輪迴就係去咗一個地方唔再翻嚟，由頭到尾我哋都喺度，由頭到尾都喺度，所以我哋涅槃同淨土係同一回事，煩惱亦即菩提，所以我哋繼續喺度，但係繼續喺度，我哋唔係以呢個人嘅方式，呢一切繼續發生嘅其實，但係我唔再將自己 identify with 呢個人，我唔再將自己認為係呢個人嘅時候。呢一切繼續發生，我亦都繼續喺呢度。同時咁樣講亦都唔係最正確嘅，因為事實上個真相係講唔到出嚟，嗰樣嘢會點樣發生？所以啱啱講到天災人禍，我哋點樣面對？點樣去幫其他人？絕對去幫人。我哋喺現實生活中有咩方式？你財布施，你有能力嘅隨緣去布施，絕對係隨緣去布施。但係唔係叫你借錢去布施，你就唔隨緣噶啦。你都自己冇能力嘅時候，咁所以隨緣去布施啦。然後無畏施係咩啊？無畏施你哋教人可以無畏無懼地生活，即係當我哋其實而家法布施其實係包含晒呢幾樣嘢嘅。法布施當我哋講真理嘅時候，其實都係財布施嚟嘅，因為我哋用咗我哋嘅時間喺人世間嘅時間，我呢啲時間去做其他嘅嘢，去係錢嚟嘅，其實都咁，所以亦都包含咗無畏施，因為講呢個正見，我哋有正見嘅時候，自然就令人無畏無懼喺呢個世界去生活，你唔再驚冇錢，唔再驚失去你嘅所謂健康，因為事實上我哋唔可能唔健康，所有人都唔可能有病。嗱，當然呢個又係另一個好深嘅概念嚟。我哋認為自己有病係一個信念嚟嘅，係我哋認為自己可以殘廢，亦都係一個信念嚟。冇任何人可以殘廢，就算你斷咗隻腳，天災人禍俾人斬咗隻腳，炸斷咗隻腳，冇任何人可以殘廢，因為咩咧？咩係殘廢？我冇咗隻腳，然後我同隔離嗰個你有兩隻腳嘅人比。我先認為自己係殘廢嘅人，但係當我唔同隔離嗰個有兩隻腳嘅人比，我得一隻腳冇問題喎，其實。咁所以病亦都一樣，我唔同其他任何人比較活喺當下嘅話，其實冇任何人可以殘廢，亦都冇可能任何人有病。就算醫生俾咗個殘廢證你都唔可能殘廢。所以呢個係我哋打破好多人生嘅信念嘅時候，我哋唔再去執着，我哋唔再着相嘅時候，就係俾人最大布施。因為當我哋自己係咁無畏無懼地活嘅時候，令到其他人都可以咁無畏無懼地發現有呢個可能性。然後嗰啲譬如本身喺戰場嘅人啊，佢好慘好痛苦，同時你而家話俾佢知啊，你真係一個好勇敢嘅靈魂啦。我首先用靈魂呢個第二個層次先去同佢講啊，你真係經歷咁，令佢已經提升咗啦。佢唔再認為自己係嗰個好慘喺個戰爭度受緊苦嘅一個靈魂嘅人，然後佢知道啊，佢係個靈魂好勇敢嘅靈魂，選擇咗呢個人生嘅大課題，已經令佢可以舒服咗。係咯，我記得曾經有套戲又係講當時納粹營入面嘅一個人，佢話有個爸爸不斷同個小朋友個仔講話，呢個係一個遊戲嚟嘅啫，令到嗰個小朋友喺度成長嘅時候，佢係冇任何嘅 trauma， 冇任何嘅創傷，就係個爸爸不斷話俾你知呢個遊戲嚟嘅，喺佢哋玩緊嗰個 game。咁所以又係啦，我哋當你去呢個戰場度話俾嗰啲人聽啊，其實你而家經歷緊呢啲嘢，只係一個 game， 一個靈魂遊戲，令佢哋已經提升咗佢哋嘅高度。當然最終嗰樣就係我啱啱提到，其實我哋唔再需要去評斷
呢一切，甚至連靈魂都唔存在，唔需要評斷好壞對錯、善惡是非，一切發生就係發生，就係所有嘅現實、所有嘅真相就已經喺呢度。呢樣嘢已經係清淨、無染、淨土。我想問一個落翻嚟啲嘅問題，就係因為頭先講好多概念，其實都係喺個覺醒嘅道路上階段性會發揮某啲作用啦。咁譬如我係一個香港人啦，咁面對日日打開電視報紙咁多嘅天災人禍啦，咁我喺度諗，即係純粹係諗下啊，如果我係想覺醒嘅，咁我可以用咩角度去帶住覺知去面對呢啲每日嘅信息？咁我自己試下 approach 呢個問題，就係會唔會我覺知翻究竟我見到呢啲嘅消息、新聞或者畫面嘅時候，我會起咗啲咩起心動念？即係會唔會係啊？我要即刻去捐錢啊，或者我即係參加無國界醫生定咩咁樣，定係好慘，或者我好憎嗰個某一個國家，或者點解嗰啲人做得出啲咁嘅嘢，跟住就會生起好多親恨心，跟住就會轉移就會好多怨氣，或者怨氣就燒埋去唔知邊個度嗰啲咁樣，即係會唔會就係我哋可以其實喺我哋想做或者具體做任何行動 Michelle 頭先講好多係做好多嘢係好好嘅，之前可能就係停一停，將個覺知帶翻起一個外在發生嘅事件，你點樣睇佢？你生起啲乜嘢性質嘅一啲嘅念頭，首先係拆翻會唔會其實，因為頭先有講，之前有講到，其實全部啲嘢都係你自己內在投射出去嘛。其實每人我哋睇同一個新聞，可能個反應都唔同噶嘛。其實有啲嘢就鬧啦，有啲就好慘，有啲嘢就會心痛啲小朋友，有啲係心痛啲戰士，有啲係心痛唔知個地方嗰個或者鬧啲官員，係啦，鬧官員係啦，個落去個焦點都會有啲唔同。會唔會就係其實就睇下我哋其實我哋自己個人，其實你會個着眼點去到邊度？翻轉頭去睇裏邊，好似同 Michelle 咁講，究竟我哋係收埋咗啲乜嘢嘅信念想法喺入邊去着手先？咁咧，當然呢個就係有一個覺醒嘅心去做嘅一個，都係最負責任嘅一個態度嚟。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你所有嘅諗法、想法、感覺、感受都喺裏邊嘅時候。我成日都係用外在嘅嘢，即係生命無論大小發生嘅嘢，都翻去裏邊睇下，究竟我信咗啲乜？我裏邊所有嘅情緒，所有嘅嘢係咩嚟嘅？去翻嗰個點，可能就係內觀翻嗰樣嘢係咩？拆解翻，睇下自己信咗啲乜嘢，而我原來裏邊自我。用翻自己裏邊所有嘅智慧去消融所有嘅情緒啦，跟住睇翻原來我信咗一樣嘢，咁好似掂到嗰下拆咗，就係頭先 Michelle 講嘅，有盞燈照咗落去嗰個信念度就 dissolve 咗，就冇咗。咁再睇翻嗰個所謂嘅天災人禍又好，所有嘅嘢都好，好似就完全可以用一個另外一個觀點去睇，可以繼續捐錢，同埋嗰件事就可以好平安咁去做出邊嘅任何事。為我嚟講係咁樣嘅狀態。即係回應咗 Angie 就啱啱講緊，我哋先要去睇嗰件事發生，令我生起咗啲咩情緒反應啦，有啲咩想法出現咗先。咁由嗰度着手去睇下我哋未療愈自己嘅地方喺邊度。未療愈自己嘅地方就係我生嘅情緒嘅地方，就係我未療愈自己嘅地方啦。同時，如果我哋認為唔係嗰啲嘢咁樣都唔生起情緒，咁 sorry 啊，呢個真係的而且確我哋未療愈自己嘅地方。咁我哋要好，即係如果有人想安慰你，都唔好咁嬲啦，跟住你就會鬧翻個轉頭，嗰啲會咁樣噶。係啊，因為佢會覺得對方唔接納我投射出去嘅個情緒咁其實。咁當然我哋亦都的而且確係可以接納其他人喺呢個狀態嘅。我都話我哋係隨緣而度眾生啦，亦都係往度如幻眾生。其實眾生都係我心嘅眾生嚟嘅。咁所以你都要去應佢哋嘅機，即係佢哋喺邊度，我哋用佢哋能夠聽得明嘅方式去度呢啲眾生。即都話，譬如我爸完全唔會聽得明我講呢啲嘢咧，我係絕對唔會咁樣講嘅。即係譬如佢繼續要睇醫生打針，咁我去安慰佢嘅方式就我俾錢你去打嗰啲針啦。同時我唔會同佢講話打咩針啊，即係我唔會去叫佢唔好打嗰啲針。你嘅心健康，你嘅身體就健。我唔會同佢講呢啲嘢。但係點解我同佢講我俾錢你去打？因為對佢嚟講錢就係愛啊嘛。
咁我咪用呢個眾生能夠明白嘅方式去連結佢咯。咁你去感受愛呢個係佢起碼佢而家可以感受到有人係關心自己，有人愛自己嘅方式。咁同時，如果嗰個眾生係能夠明白嘅，咁梗係同佢講。譬如啱啱我都話，點解我會同你哋兩個即係早前嘅對話，我會講到最終嘅真理，因為我感受到你哋能夠去到嗰度，所以我先至會講呢番說話。所以係啦，我哋首先要誠實面對自己啦，然後即係你啱啱講，我哋內在投射出嚟嘅嘢，然後你去感受讓嗰樣嘢消融，呢個亦都係一個方法。然後我記得我哋早前再講過就係，其實連裏面投射出嚟呢個想法咧，其實都唔係最終極嘅實相嚟。因為事實上邊有內同外之分。所以我哋好多時話內在投射一啲嘢出嚟，呢個都係方便法嚟。但係當然係都已經係好深嘅方便法，因為我哋好多時成日都話呢個世界我哋投射，我亦都成日咁講嘅。而佢亦都有一定嘅真實性，同時呢個甚至亦都唔係最終極嘅實相。外面根本冇嘢，何來投射咧？但係我話外面冇嘢，亦都唔係最終極嘅，因為有同冇呢個概念係相對嘅，都係二元對立嘅一件事。所以我話冇嘢就等於結果，我哋會認為有一樣叫做有嘅嘢，或者實在存在嘅嘢咯。咁所以事實上呢兩樣嘢都要打破，嗰樣嘢係存在，同時絕對唔係我哋以為嘅存在。佢嘅存在方式係超越我哋嘅想象嘅。然後要我哋翻去嗰個如不動嘅中心點，就靜咗啦。所以就因為就係你只能夠去感受呢一切，甚至我唔用感受呢兩粒字都唔啱，因為佢就係喺呢在，就係在啦。